啲人話剪頭髮係一種賭博，其實染頭髮都係一種賭博。上個禮拜咧，我滿心期待咁樣去 salon 度染頭髮，揀頭髮嘅顏色都揀咗我差唔多半個月，最終我終於都決定染呢一隻爭主色。我當時俾髮型師嘅參考圖都係呢一隻顏色，而我亦都同個髮型師再三強調唔好咁鮮色，唔好咁鮮色，唔好咁鮮色，跟住就瀨嘢啦。好似有一杯橙汁喺我個頭上面咁樣，我當時咧覺得咧我成個人吸收好多維他命 C， 到我翻到屋企連隻狗都唔認得我。染完之後咧，啲 PK friend 咧就會開始咧又話我似呢樣，又話我似嗰樣，仲有㗎。之後咧我就再去揾髮型師補救，終於都變翻一個正正常常嘅顏色。今次呢件事咧簡直係三傷啊！傷頭髮傷心，最傷係個銀包。